咁啊，好支持好多謝咧，之前蔡子君小姐咧就幫我哋藝術搜索頻道介紹咗咧另一個HKADC 香港藝術發展局啦嘅一啲開會嘅程序啊，佢哋裏邊嘅開會文化啦。咁其實今集咧就想再追問阿 J 啦，關於其實我哋知道呢個威尼斯雙年展嘅風波就係、喺第55屆啦，出年嘅威尼斯雙年展裏邊就HKADC 藝發局咧，其實就係諗住同 M+ 去合作，咁當中就會阿 La 就會當中當為總策展人啦，咁啊邀請咗李傑作為一個參展藝術家。咁不過呢個情況其實就同我哋過去10年呢個藝發局沿用緊嗰個遴選代表去參加威尼斯雙年展香港館展覽嘅制度，其實係完全唔同嘅。咁我想首先問下，其實呢件事幾時開始？你作為委員係幾時開始到係知道有咁嘅政策轉向嘅咧？其實係咁嘅，即係呢個會應該係我係1年幾以嚟開得最嬲嘅一個會。咁嘅即係據我所知咧，就係我有一次參與嘅大會，咁就應該係幾個月之前啦。咁就入到去，咦？點解阿 Lars 同埋陶巴喺度嘅咁樣？即係我嗰個 feel，因為我又衰嘅，有陣時都未得閒睇定啲文件先去啦。咁入到去就開會咧，收尾先知道，即係完咗之後，我先知道原來嗰一個會就已經係要攞個決定㗎啦。咁但係之前咧，其實佢哋應該係有1、2次嘅工作小組咁樣樣，即係唔屬於我，即係我唔係冇份參與嘅工作小組。咁佢哋討論咗，然之後掟上大會咁樣樣嘅，即係個程序應該係咁。咁喺會入邊咧，其實就我由頭到尾都係反對嘅，即係我嗰個諗法就係話，喂其實正如你頭先話齋啦，你突然間將一個沿用咗10幾年嘅制度，突然間cut 咗，咁你係要需要對公眾再去交代嘅，即係你唔可以即係自己即係閉門自居咁樣去做呢個決定。同埋其實我自己 personally 唔係咁贊成咧咁樣去即係 assign 咗一個策展人去做嘅，因為咧我由始終覺得就係話其實威尼斯雙年展咧係一個好好咧俾其他香港策展人咧去參與一個國際嘅城市嘅一個嘅機會嚟嘅，或者一個學習嘅機會嚟嘅。咁假如我哋係希望香港能夠有更加多策展人去可以崛起嘅話，咁我哋有乜理由仲將呢個機會俾一個佢原先已經屬於國際嘅策展人呢？即係冇可能係將公帑擺喺一個即係俾翻一個佢本來已經嚟自國際有好多名望嘅人去做噶嘛，即係而係應該借呢個機會咧去培訓其他新嘅，或者俾機會俾其他新嘅策展人去做。咁所以我係自己唔係好同意。咁但係咧冇辦法，因為咧嗰個會咧，我自己記得咧，即係開得好倉促，應該傾咗半個鐘度，或者大家趕住走啦。咁就冇投到票嘅，咁就好快咧就話啊，其實大家基本上都唔反對，我哋試下先嘅咁樣樣。咁我就即係我得到嘅即係信息就係話，喂其實應該係下次仲有其他會可以討論去修正嗰件事情。咁但係點知咧，就開完嗰會之後咧，隔咗幾個月之後，我就收到嗰個 press release 咧，就話揀咗即係阿 Lars 即係李傑啊，作為即係代表香港個。咁就即係唔好話大眾啦，連我都覺得點解會咁㗎？即係我以為有，同埋因為我喺會後咯，我同佢講過，我話如果之後有工作小組嘅話，其實你加埋我落去啦咁樣。咁但係就冇咗件事。咁所以呢個就即係點解我咁嬲，就係因為我自己覺得喺 ADC 其他開會嘅經驗咧，其實你都係有辦法去介入嗰件事情啦，去影響嗰件事係可以點樣做。咁但係今次呢個就好怪啦，即係你做一個咁大型嘅撥款啦。嗰個金額提升咗咁多啦，然之後竟然係一個咁短暫嘅討論，同埋然之後就落咗決定啦。咁我覺得係真係有少少霸王硬上弓嘅感覺咯。咁所以呢一件事其實係都幾唔滿意嘅。咁我收尾即係當出咗嗰個新聞稿之後，咁我就即刻即係同 ADC 講翻，我喂究竟搞乜嘢嘢㗎？即係連我哋都唔知喎咁樣。
咁跟住我就再三警告我，喂，其實你哋要對公眾交代喎，因為你即係你有責任，你要有責任對公眾交代，因為你將一個大家都好熟習嘅制度，你改咗嘛，你點可以唔講嘅啫？咁但係藝發局就由始至終喺呢啲對公眾交代呢啲事情入邊咧，就成日都採取一個好被動嘅狀態啦。咁我覺得好可惜嘅，因為我覺得其實佢哋係有能力做得好啲嘅，但係唔知點解呢，往往就將自己擺喺一個係即係算啦，反正大家都係，反正大家都係會嘈噶啦，即嗰種咁樣嘅即係受害者定唔知點樣嘅狀態，我就覺得好奇怪同埋即係好可惜咯，因為其實即係譬如收尾呢，我即係佢哋就同我傾翻啦。佢就話不如試一次先啦，一試一屆係咁先啦。咁我覺得真係試係冇問題嘅，即係試下轉換策展嘅形式係冇問題。但係真係出咗最大問題嘅就係喺嗰個公眾交代嗰部分啊嘛。咁但係即係我覺得就係你可能係真係想糾正以前做得唔好嘅地方嘅時候，咁點解唔可以做埋好少少去令到多啲人去知道呢件事？咁但係佢哋又唔做，我真係完全唔明白。咁所以呢件事其實即係都係幾唔高興嘅一件事嚟噶咯，嚇。據我哋之前訪問阿 James Wong 啦，都知道啦，其實ADC 同 James Wong 都仲有官司打緊。其實係唔係ADC 裏邊嗰啲職員都好驚，又再惹官非咁樣呢？所以又即刻轉晒個制度啊！呢個係一定係一個事實嚟嘅，因為其實佢哋自己都知道過去呢，其實係真係由佢哋自己能力係搞得唔好，咁又俾人告。佢怕咗俾人告，然之後咧，其實亦都知道咧，即係譬如以舊年為例啦，因為俾人告，成件事由推倒重來，跟住搞到即係藝術家係得好短暫嘅時間去準備去做。咁其實佢哋就真係我同情嘅，即係我覺得佢哋真係覺得自己做得唔好，所以佢哋就想將件事外判咗出嚟，去試下咁樣。咁我呢種狀態我係同情嘅，因為佢哋真係成日都孭鑊咁樣啦。咁但係就又翻返頭先個問題，咁你係想真係試下一個新嘅突破，咁你咪講好少少咯。連呢一方面都做得唔好，咁你就抵俾人插啦。即係我覺得真係都真係激死人咯。係啊係。咁你可唔可以具體少少講下？即係你有咩諗法可以幫到佢哋？譬如喺用咩途徑，點樣同公眾交代啊好啲呢？例如有冇啲咩我哋可以喺佢哋嘅資源底下，其實真係做到㗎？我覺得唔係話要開幾多討論會諮詢資源，而係我覺得佢哋應該要對呢啲政治嘅反應係要敏感少少咯。咁感覺上佢哋其實不過同成個政府都好接近嘅，就係嗰個公關啊，或者唔係就係公關，而係即係佢對於人佢會俾一個咩反應，或者佢對公眾其實係點樣配合咧？其實嗰個敏感度係極度不足咯，係好差㗎。咁舉一個例子啦，譬如咧有陣時佢哋會以為即係譬如舉例，譬如佢哋之前有討論啦，就係傾嗰個有啲電視節目去講 ADC 咁樣樣。咁譬如佢哋有陣時有一啲委員啦，或者係職員嘅思維咧，就係會覺得我喺嗰個究竟咧，我喺嗰個電視嘅環節入邊咧，可以出多幾多次 ADC，即係介紹 ADC。咁我話唔係咁咯，即係如果你培育啲 artist 係培育得好，即係喺個節目入邊介紹啲 artist 介紹得好嘅話，啲人自然就 recognize 呢個係你 ADC 嘅即係嘅好處啦，即係嘅地方啦。咁你唔係你冇理由攞咗啲資源擺咗去一個 sell 自己，但係其實如果 artist 好咪就係 ADC 好咯，而唔係 ADC 好，即係你唔係要咁樣做個形象工程。咁但係其實我就覺得佢哋係唔識咁諗嘅，即係佢哋我唔知係守舊定係乜嘢嘢咧，即而係喺呢方面嘅政治敏感度好不足咯。咁所以，但係我都係必須要講，我又唔係覺得佢哋係壞蛋嚟嘅。咁但係就係感覺上佢哋唔係好識得做呢啲判斷咁樣樣咯嚇。即係話其實好簡單地可能佢喺有政策轉向嘅初期階段，都譬如 post 下喺個網上少少資料，其實都好好咯，對大家感覺良好。
唔該晒阿 Jer 喎。咁我哋其實都知道咧，業界有啲朋友咧，而家組織緊，想有個 open forum，又會請埋黃英偉主席啦，請埋唔同嘅委員啊，請埋我哋業界唔同嘅 artist，真係出嚟等俾多個機會啦，ADC 去公開地去講翻成件事嘅。咁啊，希望到時你都可以幫手鼓勵下你嗰啲委員朋友啊，同埋 ADC 嘅職員都過嚟參加呢個 open forum 啦。好，唔該晒，唔該晒阿 Jer，thank you。